汽水蓋。呢個係紀念奧運嘅，呢個呢係紀念太陽神11號登陸月球嘅。呢度每一樣都好珍貴嘅。收集郵票好玩咩？我係覺得好歐感喎。嘻嘻，跟住呢一個仲有特別名堂噶，月中眼。吓，我聽過啊，爸爸同我講過㗎。呢個係咪好貴㗎？真係好貴重噶。係啊，啲郵票收藏家都好想得到呢個月中眼嘅郵票噶。我爹哋係個古董嘅收藏家，媽咪就收藏珠寶。大家收藏嘅嘢唔同，但係我哋都有個共通點噶，就係唔係一級好嘢都絕對唔會收藏噶。講到收藏咧，我可以話係收集貼紙嘅專家。而我收集錢幣都有啲成績㗎。喂，大雄，我知道你都有收集郵票㗎喎。做咩啊？做咩咁冇自信咁嘅？我嘅收藏品，你要攞錢？做咩攞咁多錢啊？我要買郵票。買郵票？你唔係放棄咗集郵啦咩？我想重新再開始啊！冇得傾啊！唔使問啊，又係3分鐘熱度啦。總之冇得傾，一早估到媽媽會咁樣講噶啦。邊個叫你成日都係咁喎？算啦，我做咩都唔夠人叻噶啦。其實有樣嘢係你好值得自豪嘅收藏品嚟噶。係咩嚟啊？喺邊呢？你喺度揾咩啫？就係呢啲啦。汽水蓋又係喎，我以前好中意收集汽水蓋噶，但係呢啲冇價值嘅嘢實俾人燒撈。咪垂頭喪氣啦！價值嘅嘢其實係睇啲人點睇嘅啫。有人要就自然會有價值噶啦，最緊要係有需求啊。乜係咁樣噶？咁係啊嘛，你係郵票、鑽石定係啲乜嘢稀世珍寶都好啦。如果冇人肯出錢買嘅，就等於廢紙石頭，根本同垃圾冇分別啦。係咁，你到底想我點做啫？等我同佢哋開個玩笑啦。潮流傳染病毒，呢種病毒會不斷咁自我繁殖噶。佢繁殖嗰陣，講出你最想成為潮流嘅嘢就得噶啦。收集汽水蓋最流行，最流行，最流行。嘿，哎呀，嘿呀，飄到四圍都係啦。難得今日咁好天，但係我就冇咩有價值嘅收藏，搞到我咩心情都冇啦。大雄啊，咩事啊？幫媽媽手出去買嘢啦！真係麻煩啊，想留喺屋企都唔得嘅。好啦，你睇下呢款汽水蓋，我收集咗3個啦。我仲叻啦，我收集咗5個啊！好犀利喎！你哋聽下，我收集咗成打咁多啊！特別係呢個啲咩？哇，係錯版喎！呢個汽水蓋好值錢啊！哇，咁罕有都收藏到啊！唔係啊嘛，收集埋啲咁嘅嘢嘅。你做咩話？千祈唔好亂掂啊！一定要用貼鉗嚟睇噶，啲手氣會令到佢生鏽噶。點解你哋會收集汽水蓋嘅？你成世人都係咁樣嘅。收集郵票同錢幣，今時今日已經 out 啦。而家最興咧就係儲汽水蓋，啲汽水蓋唔單止靚，仲好得意添喎。由朝到晚都閃下閃下，好靚啊！汽水蓋係最好嘅收藏品，而家收集汽水蓋已經成為呢個世界嘅主流嗜好啦。冇錯啦，係哆啦 A 夢搞成咁樣噶。喂，等陣啊！有咩事啊？呢啲蓋係大雄你收藏嘅，竟然儲咗咁多，
小兒花啦，其實我好早之前收集嘅嘢就已經高級過你哋儲嘅嗰啲好多倍嘅啦。大雄嘅收藏品係緊貼時代㗎。我真係激氣啊，輸咗啦！哎呀，睇住你啊，我都做得到噶，我都得噶。簡直係傑作啊！媽媽，我求下你啊！今日開始下午茶嗰陣，我淨係飲汽水咋。吓，靜香你講乜嘢啊？不停飲同一樣嘢，幾好味都厭啦。跟住飲晒樽汽水。嚟啦，爹哋，你盡情飲啦！喂，一次過邊有可能飲咁多啊？我有26個啊，我有54個啦。我都收集咗好多啊！唔係收集得多就有用㗎。其實同集郵嘅原理一樣，俾我睇下。呢款忌廉科拉水嘅樽蓋好特別噶，只係喺舊年夏季得2-3個月推出過市場噶咋，係珍貴嘅限量版嚟。好嘢！只不過開嘅時候用力過度，搞到個蓋邊變晒形。仲有啊，睇下，你睇呢度，表面嘅油真係唔小心整到甩咗啊，真係好可惜。啲咁珍貴嘅樽蓋一定要好新淨，至可以保持到最高嘅價值㗎。係啊，舉個例啊，大雄咁多嘅名貴收藏品裏邊，呢件就係舊年8月12日喺三毛屋賣嘅 Ski Cider。呢一日三毛屋賣嘅 Ski Cider 就只有呢支啫，而且仲有買佢嘅收據添，睇唔睇到啊？仲有老闆三毛屋萬象嘅簽名。呢一個汽水蓋咧，喺世上獨一無二嘅珍藏品嚟噶，莫講話10萬yen啦，就算100萬yen都買唔到啊！大雄嘅珍藏真係好犀利啊！有人叫大雄嘅珍藏，真係好開心啊！經過你手嘅嘢都會變成珍貴嘅收藏品啊！咁先至夠威噶嘛？係啊，嗰間鋪以前賣咩噶？我記得好似係賣舊郵票噶喎。爸爸，哇！你知啦，大雄都拉起夢，我哋終於有件寶物啦！睇下，係爸爸用咗成個月零用錢至買到噶。睇嚟病毒嘅影響犀利過我哋嘅想象喎。真係估唔到，係咁以開下玩笑都搞到咁大件事。希望啲病毒嘅效力快啲消失啦！有冇人啊？係。請問嘢俾大雄喺唔喺度啊？哦，我仔大雄喺裏邊啊。我姓陸野嘅，係好中意收藏汽水蓋嘅收藏家嚟嘅。你好。我知道大雄少爺咧收集咗好多有好高價值嘅汽水蓋，我想你咧將8月12號喺三河屋買嘅 Ski Cider 嗰個樽蓋讓俾我啊！唔得，點得㗎？我都知道嗰個汽水蓋咧好貴重啊，我唔會白白要咗你㗎。我出10萬yen，價錢係咪太低啊？我出20萬yen。係咁，我明白啦。咁啦，我就再我直接出100萬yen，100萬yen。咁咧，我出到200萬yen。我210萬yen，我出225萬yen，我出250萬yen，我出300萬yen，我出310萬，我出325萬yen，我出330萬，我出340萬yen，我出345萬yen，我出350萬yen，我出500萬，我出夠500萬俾你，請你讓俾我啦。我出1000萬yen啦，賣俾你啦！真係好靚啊！佢嘅線條真係好靚啊！簡直係屬於天神嘅世界咁。我真係，我要收咗呢筆錢。梗係
係可以啦，佢真係好想要個汽水蓋啊！哎呀，點解我會突然間咁想買呢件嘢嘅咧吓？可以坐郵輪環遊世界一次啊！都好噃，哆啦 A 夢啊，就幫你搞個豆沙包 party 啦！好啊！唉，都係俾翻我啦。嗱，俾翻你啦。啊，無端端啊，我點解突然間咁想買呢件垃圾嘅咧？佢走咗啦。應該係病毒嘅效力過咗啦。嚟啦，媽媽！我今個月嘅零用錢唔夠用啊！乖乖，你自己亂使錢，唔好問我啊！媽媽，你唔好咁啦，我求下你啦！邊個叫你買埋啲咁嘅嘢？